是他，也是你和我。全港 No.1 Yahoo 拍賣場巨獻狂潮，即刻上嚟必盡港人至愛，捲起狂潮，莫負此生。狂潮第17集。爸爸，阿華啊，世伯，世伯你叫嘅咩？請生少少心意。係03年款嘅 LE 手袋喎，叫阿爸得啦，一家人啊。最緊要阿爸中意啫。我唔中意喎，我唔識自己變啊，多事。爸爸，我個女中意就得啦。叻仔，以後過嚟幫我手。多謝阿爸。咁我會做經理定係？開飯啊！食飯。阿爸，我去洗手。喂，個狐狸好難捉摸啊！好彩我識得上全港 No.1 嘅 Yahoo 拍賣場，嗰度有齊香港人至愛嘅 figure 名牌同數碼產品。但係點解佢會中意手袋嘅？狂潮第53集。阿爸，咩事啊？阿華，個價係咁升啊！有人好似知道晒我哋投緊啲乜，特登抬高個價。你擔心我哋唔夠錢？唔使擔心，我係冇錢噶。阿爸，我懷疑有內鬼。有內鬼？咁要食飯啊？咁我去訂位。喂，個老狐狸有古怪啊！雖然全港 No.1 嘅 Yahoo 拍賣場有齊最潮嘅 figure 名牌同數碼產品，隨時有新貨，但係佢一啲都唔擔心嘅。點都好，我要令佢咩都冇晒。狂潮第98集。冇啦，咩都冇啦。係我必晒你想要嘅名牌手袋嘅。阿華，你記唔記得你兄弟小泉啊？我就係佢個仔。咁要食飯咯？又食飯？等我講埋先。我爸爸喺 Yahoo 拍賣場睇中個手袋，俾你逼咗去，我要報仇。阿華，咪講咗好多次咯，全港 No.1 嘅 Yahoo 拍賣場有齊至潮嘅 figure、名牌同埋數碼產品，點會逼得晒啊？其實我就係你阿爸，怕打邊唔到咪必故事咯。阿爸，點解你會中意手袋噶？其實我係你老婆啊！你用高價逼晒佢嗰啲手袋，係我放上去 Yahoo 拍賣場噶。咦，阿華，你冇嘢嘛？阿華，醒啊！